大家好，我係4A 關海軒。今日我要介紹一本書，叫做《X 尋寶探險隊：妖精森林》。法國魔法仲夏夜之夢，作者李國權，繪圖太陽兵團。呢本書呢係可以培養小朋友嘅觀察力、創造力，仲有思考力。我想介紹呢本書俾咁多位同學嘅原因係佢有8個篇章啦，佢每個篇章都係主角同咁多個同伴一齊去冒險，每個篇章都有生動嘅內容。呢本書可以喺公共圖書館嗰度借到㗎，多謝大家。